早兩日收咗一款 keyboard 翻嚟，咁就據講係全新嘅，咁你見到有包膠添嘅。咁呢一款就係 Galaxy 嘅 HOF Gaming， 係 MX Cherry 嘅茶軸嚟添嘅，價錢就都幾平，199機械軸茶軸，仲要係 MX Cherry 嘅。咁就一齊睇睇呢一款啦，因為我有幾個 friend 就同我講呢一款就9成9係假貨或者係翻新貨，因為 MX Cherry 就一般都冇咁平嘅機械軸茶軸嚟嘅。咁就 Hall of Fame Gaming 用到就算啦，始終199咁平。後面嘅介紹啦，有兩個 USB， 兩個3.5 Jack 嘅，有少少燈效啦，即係應該係呢啲位會發光啩，我都唔清楚。因為佢對上仲有個版本，嗰個就貴2嚿，嗰個就真係 RGB 版本，仲有送呢一個手托添。右上角有啲 media 嘅掣啦，Cherry MX Switch， 有 macro 添喎。假就應該唔會假噶啦，但係係咪如我啲朋友所講係翻新貨呢？係反收貨呢？咁就一齊望一望啦，我都唔清楚，啱啱先第一次測。有本書仔，得英文同埋簡體中文嘅啫，就同你講啲掣點樣玩法，特別係 media 嗰幾粒掣。咁有啲燈效添，我以為呢個 Black Edition 係完全冇燈，咁就都有啲燈原來，不過就唔係 RGB 嗰種啦，單色轉換咁樣，仲有得自定義燈添，其實都幾齊全啊啲功能。如果199真係嘛？因為你一般買 MX Cherry 嘅 keyboard 喺香港，就算係最平嗰堆，我諗都要499以上。咁當然嗰啲就有保養啦，港行啦，呢一款就唔似係有保養啦。賣俾我嗰條友都話7日內就有壞就1換1，之後嘅話就再揾佢，佢係咁嘅意思。咁就但係199如果有問題呢，7日之後我都唔會揾佢噶啦，算啦好嘛？有塊布包住添，都係一個高級嘅包裝啦，高級過呢一款咯。咁呢一款就唔好提，呢款垃圾嚟嘅，因為最近打好多字，我頂唔順我個垃圾 keyboard 啦。咁啱見到呢一款幾平，就攞咗出嚟之後呢，入邊就冇嘢噶啦。哦，有個手托喺最底，原來爭啲 miss 咗。就說明書冇噶啦，有塊布包住咧，有個套咧，上面寫住 Galaxy。可惜佢唔係膠粒啊！如果膠粒嘅話，平時唔用可以吸住，我中意嗰啲。如果唔係，我屋企都幾大塵，好快就入晒塵。咁就喺上面套出嚟 ，fit size 啊。Hall of Fame Mechanical Gaming Keyboard model 係 GHF14400A001。Product number HF14C3BOY UABK1BUS 就咁啦。MIC 啦，當然 QC pass 嘅，係污糟咗少少，但係就應該係新貼紙嚟嘅。咁睇睇啲箭啊，啲箭都乾淨嘅，底部冇花嘅。咁你話佢翻新嘅話呢，至少佢有換個殼俾你啦。咁呢個係膠頭嚟嘅，咁啊污糟咗少少。呢面有啲塵啦，可能擺好耐啦，我都唔知道。兩個 USB 啦，一個 Audio Jack， 一個 Mic Jack 啦。條線包晒網嘅，長度亦都係夠噶啦。咁就一抽嘢過添嘅，佢就唔係 detachable 嘅，兩個 USB。
即係話呢兩個窿就插你自己嘅 headset 或者係咪嘅，跟住再透過佢呢條咁嘅線呢，就插翻落底板或者係機箱。跟住側邊呢，開個 frame 啦，有貼紙添嘅，即係有個膠貼嘅，咁就飄咗佢先，有啦。暫時揾唔到佢係翻新嘅證據啊嚇！平時我自己就唔會搣呢啲嘅，就搣俾大家睇一睇。右上角嘅3粒掣啦，一個 scroll， 呢個 LED 呢個可能係大細聲嘅開關咁樣啦。中間呢度 Galaxy 啊，隔離有粒燈仔添嘅，可能你望唔到。即係呢度呢啲 number lock 嘅燈呢，就會做咗喺呢一度啦，就冇再做喺呢一度，即係好似我個 Gigabyte keyboard 咁樣。熟悉嘅 Cherry 手感啊！咁個 space bar 呢係乜嘢設計呢？我都係唔識嘅。咩衛星唔知乜鬼我都唔記得啦。平衡杆定係咩衛星乜乜嗰啲，總之兩邊撳落去呢都係 OK 嘅，就冇話一定要喺撳中間先好撳。因為你打機主要撳呢一 part 噶嘛，咁撳落都 OK 嘅。有啲 cheap 嗰啲呢，如果你係打機咁樣撳呢度呢，粒掣就反應麻麻地，彈上彈落都唔係好順。咁呢啲毫無疑問呢，摸落都似係 ABS 多啲噶啦。即係呢個價位，如果係 PPT 呢，我真係數10把返嚟買。上面 F 掣啦，F1 有加減乘同埋等於啊，F5 有個 mon 咁樣嘅 logo 啦，F6 就 play 同埋 pause，F7、F8 就係快轉咯，F9 有個手掣嘅樣喺度啊，F10 就燈啦，F11唔知咩嚟嘅，F12都唔知咩嚟嘅，標準104啦。其實我都唔識，我亂噏嘅啫呢度。跟住就大家最期待嘅，Oh shit！ 我真係有燈嘅喎，咁樣啦。咁大家幫我睇一睇啦。如果係假嘢呢，都唔好同我講啦。咁我個垃圾嘅 Gigabyte keyboard 係咩呢？K 字頭嘅大陸族係咪 MIC 啊？係 MIC 嘅。就咁啦，冇咩好介紹落去。亮燈儀式啦，有燈嘅真係。不過可能依家大家睇得唔係好清楚，因為比較光。就試 keyboard 先，有反應嘅。好啦，冇問題，就係咁樣啦。199，唔好意思，唔記得影呢一個。Total 有6個鍵添嘅後面，底部先有個粒痕呢，係寫住 Galaxy， 正面就冇嘅，正面就係一個牌仔咁樣啦，又係有得飄嘅。睇唔到有任何係翻新啊、翻修嘅痕跡啊，咁啊磁力咁樣吸落去嘅，嚟多次，吸咗之後就係咁樣噶啦。
咁先。拍漏咗，唔好意思，我同大家玩一玩啲燈效先。其實我就唔 care 嘅，不過可能有啲朋友中意睇啲燈啊。咁首先點樣開關佢個燈呢？就係滾輪隔離粒掣，即係呢一粒，快速撳兩下就係開關啦。OK， 開兩下，關開。如果撳一下呢，跟住就可以碌個 scroll 呢，就校呢個亮度大細。而呢一個亮度大細呢，佢就話係背景嘅燈嚟嘅。咁大家睇下有冇分別啦？因為佢仲有另一個 mode，就 FN 加個粒掣。6，好似冇乜料到。佢係咁樣講嘅。佢仲有一堆預設嘅燈效嘅。咁點樣玩呢？就係 FN 加11。FN 11。呢一個就撳掣先有燈。其實好光嘅，不過可能電話拍就拍得唔清楚。好啦，夠啦嘛。咁就如果你因為啲燈想買呢，咁就有啲問題嘅。黐線嘅喎。係咁多啦，差唔多啦。FN 加 page down 啊，原來速度嚟嘅。佢仲有自定義燈嘅，不過就唔好玩啦，好嘛？啱啱係 FN 加11，我哋就 FN 加12啦。依家就係玩輸入燈嘅。輸入燈就少啲毛嘅。最後 reset 啦，如果唔係我都黐線嘅。FN 再 ESC， 跟住再一齊鬆開。FN ESC 鬆開。F1、F3、F5，得啦 ，work 嘅，正常返啦。係咁多。